当たりるし宇宙の真ん中にのろし上げるのさ後ろを振り向くな板槌のように立ち退き上げながらライを飛ばせひたむきに生きることはきっと己との戦武器の剣が導くぜ下克上生きることはきっと明日への挑戦情熱の翼で挑むのさ大宇宙比己彈正，侵略藍天嘅夢想終於幻滅咗。狼人將軍率領嘅第3軍團同鞋羅將軍嘅第2軍團，而家正陷入危機之中。到底佢哋做乜嘢㗎？我哋所派出去嘅勇將，居然會落入藍天嘅圈套度，唔通冇人可以打敗正宗嘅咩？火拼戰艦，因為獨眼龍正宗好聰明咁去反擊，所以令到五將軍嘅攻擊中斷，唔能夠前進。狼人同鞋羅將軍佢哋依家仍然係生死未卜，而且藍天方面嘅主力亦開始向我哋本隊進攻啦。豈有此理！你哋真係一啲用都冇嘅，再係咁樣落去，我仲有面嘅咩？咁你哋有冇咩方案提出啊？啟稟主公，我哋應該重整軍隊，截擊藍天嘅軍隊啊！我認為咁做太蠢啦！啊！我哋而家根本唔適宜再作進攻嘅，我哋應該馬上撤退先至係上策。撤退唔係啊嘛？你話咩話？五將仲有好多精鋭嘅軍人㗎。啟稟主公，我提出呢一個方案係有充分嘅理由嘅。咁你講啊？本來我哋諗住今次嘅攻擊會喺短期內結束嘅，但係而家變成咗長期嘅戰爭。如果我哋再留喺座皇都，咁啊只會成為獨眼龍正宗戰略嘅最佳目標嘅啫。而最大嘅隱憂就係，如果長期戰爭會對主公嘅威望造成好大嘅威脅嘅。你即係話為咗保住威望，所以要撤軍嘞喎？冇錯啦，我軍曾經令藍天軍受到重創，而且亦都曾經佔領過座皇都。如果我哋而家撤軍嘅話，咁一定會令到正宗陣腳大亂嘅，主公。冇錯，咁其他4國就一定會懲罰正宗。係啊，而且又可以保存主公嘅威望添啦。我明啦，係咁就決定全軍撤退啦。袁偉將軍發指令出去啦。係，孔明，係，你去接應撤軍，仲要好好咁守衛國境啊。係。雖然暫時要撤軍，但係我一定要統一銀河。正宗，你睇住嚟啦。將軍，本隊已經有消息嚟啦。有咩講啊？佢話我哋嘅艦隊已經成功襲擊咗藍天，而且佔領咗預定嘅作戰目標。既然目的已經達到，所以各部隊應該要馬上撤回啦。就係咁多啦。其實係我方被擊敗嘅真啦。蒲生，係。金剛而家嘅情況點樣啊？通訊中斷咗，暫時未知道。仲未知道？我哋今次實在太低估正宗啦！我哋嘅艦隊今次為咗脫身而令到咁多部下犧牲咗，講起上嚟，我係應該承擔所有嘅責任嘅。我唔贊成你有咁樣嘅想法。寧遠同埋金剛喺呢一戰打得非常之好，犧牲得好壯烈。唔係，金剛佢冇事。好，我知道我哋仲未死嘅，我相信佢絕對唔會咁容易就死嘅。聽住，去通知大家，我哋第3軍團因為接到主公嘅命令，
要立即撤回總部，再等候下一個指令。我相信佢仲未死嘅，就算我呢個第三軍團滅亡咗，佢都唔會死。佢就係一個咁強嘅人嚟。為咗可以令第三軍安全咁離開，4077重機甲師團孤身作戰，而金剛而家正匿埋喺敵軍嘅所在地。佢而家失去咗一半嘅戰鬥力，而燃料亦都只係得返一半。唉，激死啊！喂，和尚啊，總部會唔會以為我哋已經死咗噶？唉，我哋匿喺敵人嘅地方裏面，佢哋啊以為我哋死咗都唔出奇啊！唉，最衰就係連個雷達都壞埋啦。喂，師團長啊，呢度做緊咩啊？我聞到正宗嘅氣味啊！哦，佢又梗係患咗戰場神經症頂啦！喂，師團長啊，唔該你啊，快啲翻落嚟啦，唔好喺度胡鬧啦！你講咩話？咁點得噶？喂，師團長啊，唔得都要得噶啦！而家連個雷達同通訊機都修理唔到啦！又似你啊！呢部機啊真係冇鬼用噶！我哋唔要啲咁冇用嘅嘢，快啲拎走佢啊！師團長，你喺度做乜嘢啊？請各位注意，嗱，咁咪搞掂晒啦！有冇咁都得嘅？自國本隊經過統下間岩礁，向五將軍作出總攻擊。正話嗰一啲，唔通就係敵軍嘅？孟國啊，點啊？我個鼻係咪好靈敏呢？藍天嘅本隊會通過呢度啊！我正話都係聞到正宗嗰陣氣味嘅啦。哎呀，唔該你唔好掛住淨係講你個鼻，我哋要盡快通知五將本隊先得啊！係，通訊員係，真係整唔翻佢啊！因為條輸送帶斷咗，操作唔到啊！咁好啦，對準狼人嘅戰艦。呢度係第三軍附屬嘅重機甲師團4077嘅金剛啊！回答我，呢度係金剛，請回答。治國嘅本隊要經過統合間岩礁，請回答。激氣啊！好啦，咁抵死啊嘛！哎呀！部機壞咗咯。希望佢哋收到我哋嘅通訊啦。雖然係好短暫，但係狼人終於都接收到呢一次通訊。而狼人為咗請求援兵，亦都去到骸羅將軍所率領嘅第2軍團。你想同我借3隻完整無缺嘅戰艦啊？你唔好講笑啦！我哋亦因為今次嘅激戰而失去咗一半嘅戰鬥力啦。關於呢一點我都知道，請你考慮下啦，好嘛？你係為咗個細佬？冇錯，係啊，金剛並冇犧牲到。我收到由統合間岩